大鵬哥，有件事我想。哦，等下先啊，你話我聽個電話先啊。哦，喂，咩啊？上次借俾你嘅錢都未還，依家又問我借錢，我仲以為你打電話過嚟還錢俾我添。上次借錢俾你，講好話1個月還嘅，依家都過咗5個月啦。我唔催你叫你還，唔代表唔使還噶嘛。係啊，借俾你嗰3、2千蚊唔係好多，要我開口問你又唔好意思，唔問你我心又唔舒服，係咁啊？你嘅事我幫唔到你啊。病嘅啫。大鵬哥，邊個問你借錢嗎？唉，邊個都好啦，都唔係朋友嚟嘅。反正有人問你借錢，就冇隨便去借。你好心幫人，到最後難到嘅係自己。咁又係。誒，你話啱先你想同我講咩啊？哦，冇咩事啦。葉華，你唔係嚟問大鵬哥借錢㗎？唔係，咁大鵬哥冇咩，我出去做嘢先啊。哦，好啊。咁啊，樂哥、細鵬，你哋慢慢坐啊，我出去做嘢先啊。樂哥，你話咪有啲咩事啫？本來冇咩事嘅，不過依家怕有啲事咯。講嚟聽下。算啦，人哋都唔講，我都唔好意思講。哥哥，葉華唔係真係借錢係嘛？係啊，哎呦，咁樣啊？唔知道就好啦。死啦！我啱先仲問佢係咪嚟借錢嘅添，咁就尷尬咯。咁嘢話係咪發生咩事啊？係咁嘅，而話間屋啱啱裝修好，又想入伙，又唔夠錢買家私，想過嚟問你借嘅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嘢話隻衰仔啊，又唔開口講。你知道佢噶啦，爺話好要面噶嘛。大鵬哥，咁點啊？我呢，兄弟就唔多嘅，但係做兄弟嘅嘢呢，就有今生冇來世嘅。咁你話幫唔幫啊？走。點啊？大鵬哥，開工咧？要唔要帶啲咩工具喎？唔使啦，帶個人去得啦。走。好。大鵬哥，呢度唔係賣家私嘅麼？有咩公開啊？咩話？我哋兄弟一場，你有困難，即使你唔講，我都會盡力幫你嘅。大鵬哥，唉，男人老狗，冇咁煽情啦。嗱，呢間名都家私咧，又做咗20幾年噶啦。咁你想入伙，入去睇下，睇有咩家私啱嘅，睇啱咗之後咧，我幫你俾住錢先，到時你手頭鬆咗啦，再俾下我咯。行啦，有睇下咁啊。你好，歡迎光臨明都家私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啊，你好，我哋想睇下有咩家私啱嘅。誒，唔仲有冇喺辦公室咧？哦，有嘅，唔仲喺辦公室。好嘅，咁麻煩你帶佢哋去睇睇，我想去搵阿吳總飲茶。誒，好嘅，咁各位跟我呢邊行啦。吳總，大鵬哥，過嚟飲茶。大鵬哥，坐啊。好。好耐冇見吳總。嚟，大鵬哥，坐。吳總，最近生意好唔好啊？問好啦，我哋呢度都做咗20幾年啦，生意都算比較穩定。大鵬哥飲茶。我哋明都家私開咗20幾年，依家雙11有活動喎，買2000減200蚊，4000減400蚊，6000減600，好實惠嘅。就唔知道阿先生想揀啲咩家私呢？有咩需求咁呢？我想揀啲價格適中、款式新穎、質量好啲嘅。哦，都有嘅，先生。我哋呢度嘅話咧係2萬幾方，有中高低檔啦，客廳客房同埋辦公用品一應俱全，質量方面你絕對放心。係啊，葉華，唔錯㗎呢度啊。清遠人基本上都知道啦，明都家私早20幾年㗎啦。我10幾年前啲家私都喺呢度買嘅。
係哦，我結婚張大床都喺度買過。咁我哋去睇下啲沙發先。好好，呢邊請啊，呢邊行啊。哇！呢張沙發嘅款式唔錯喎，坐下試下。舒服。幾錢啊？先生一齊揀啱先啦，因為依家我哋雙十一搞活動，你一齊揀啱之後咧就更加優惠嘅。咁我哋去睇埋啲餐台先。先生睇下呢款啱唔啱啊？600零蚊。如果預算高啲嘅話咧，呢仲有一款1000零蚊嘅跳台。啊！呢張款式唔錯喎，咁就暫定呢張先。咁我哋去揀埋啲床先。好啊，呢邊啦。嗱，先生睇下呢張啦，呢張黑白床，配埋海馬床墊，包埋2個床就貴2199。得喎夜話，呢張幾舒服喎。係喎，幾舒服喎。咁啊，呢款要2張啦。好嘅。好，就咁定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你對兄弟真係唔話得喎。我份人咧就好簡單嘅，朋友兄弟亦都唔需要多，覺得值嘅就應該真誠對待。啱嘅。林總，咁我就唔打攪你啦，我落去睇佢哋搞掂未先嚇。哦，咁我陪你一齊落去啊，大鵬哥。唔使啦，吳總，我過嚟咧就單純想見下你，同你飲杯茶，唔係話叫你打折。你忙你嘅事，得閒飲茶啊。哦，大鵬哥呢個人真係實在嘅。哥哥，你都揀翻套咧？你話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，大鵬哥。咁走咧，我哋去埋單先咯。我俾咗錢咯。啊？本嚟以為咧揀晒要4萬幾蚊嘅，而家2萬蚊都唔使，而且款式又多，質量又好。多謝你，大鵬哥。唉，客咩氣啊？咁空調、冰箱、洗衣機嗰啲買咗未？其他都買齊咯，仲差冰箱同埋電視咧。哦，咁電視包喺我身上。咁樂哥、細鵬，冰箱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。當然可以啦。多謝晒你哋。合咩氣啊？夜話做兄弟嘅嘢咧，有江山冇累世嘅。好啦。